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一個從只得8毫子零用錢到財富自由嘅香港人。今日同你講一本我好喜歡嘅書《Trading in the Zone》，賺錢再自然不過。喂阿龍，你睇下呢隻股，我尋晚用咗新嘅 MACD 參數，咁啱今日就爆上啊，準到癲啊！仲有我嗰個 tips 老師 Money Sir，尋日喺 WhatsApp 群組話呢隻嘢有春江鴨啊，你跟咗未啊？又貼士，又技術指標。你上次話 RSI 底背馳，結果揸咗2個禮拜就倒蝕30%。又話移動平均線黃金交叉，點知一買就死叉，你都唔識驚嘅。妖，咁係我未執到套最強嘅戰法啫嘛？你知唔知啊？以前華爾街嗰班基金經理啊，淨係睇基本面㗎咋，後尾先發現技術分析先係王道。我而家學嘅呢一套啊，係市場集體行為模式，歷史會重複，機會無限啊！機會無限？你嘅虧損都無限喎。你識睇個 pattern 又點啊？上個禮拜你睇住張圖話呢度要爆上啦，結果呢，你入咗未啊？嗰日我掛住睇埋第二隻，諗住等佢回翻少少先，點知一支箭射咗上去，miss咗成支洋燭啊！嬲得我啊！我好人嚟噶嘛？哼，呢個就係你嘅死症啊！你知道個模式，但同你執行到之間有條好大嘅心理落差，即係睇就識睇，做就唔敢做。你上次見到條上升通道，覺得穩陣，但一跌就驚到腳軟，唔止蝕，心諗等下先啦，反彈就翻嚟，點知小輸變大輸。你有冇諗過技術圖表冇問題啊？問題係你個心啊！交易充滿思想上嘅矛盾同對立，你仲成日話自己係進取型投資者，其實你係事後孔明型。個市升咗你就話我早知啦，個市跌你又話我睇到啦，但係你個戶口永遠得個吉。咁人總會猶豫噶嘛？你唔明啊？嗰下決定好大壓力噶。壓力？你知唔知點解啲散戶10個輸9個？唔係因為佢哋唔識睇圖啊，而係佢哋嘅心態從來冇變過。你以為技術分析係一切？真正嘅頂尖 trader 已經唔係鬥邊個睇得準啊，而係鬥邊個心理質素好啊。心理質素即係要好似少林寺咁打坐啊？唔通打個坐就識賺錢咩？挑，你咪繼續喺度死撐得把口咯。我問你啊，你驚唔驚輸錢？驚唔驚睇錯市？梗係驚啦，邊有人想輸錢㗎？所有投資都有風險，你進行投資，你就係一個 risk taker。知道有風險並不等於完全接受風險。你嘅問題就喺呢度啦，你越驚你就越會犯錯。你驚輸，所以 set 個止蝕喺正入市位隔離，點知一個小回調就懟穿咗，跟住你先嚟後悔話，點解唔擺遠啲啊？你驚少賺咗，所以賺3格就急急腳食糊，之後睇住佢飆多20幾格。你驚 miss 咗個機會，所以未出信號就衝入去，結果摸底摸到成手血。你話呢啲係技術問題定係心理問題啊？當你情感上恐懼或者覺得難過，就會變得 risk adverse。越唔接受風險，越試圖迴避風險。風險等於不確定，等於不能預測。將情感放喺啲不能迴避嘅事物，等於自找煩惱啊，師兄。咁我都唔想驚㗎，但個市咁 unpredictable，點樣先可以完全唔驚呢？你以為嗰啲贏錢嘅大戶係天才？唔係㗎，佢哋都係普通人，只不過佢哋接受咗一個事實，每一條 trade 都係不確定嘅。佢哋唔會追求一定贏，而係追求輸得起。輸得起？邊個有錢到可以輸得起啊？所以你咪做韭菜咯。呢個完全接受風險，唔係叫你亂咁輸啊，而係心理上要消除嗰種恐懼。你驚輸，你個腦就會自動幫你去揾啲理由唔止蝕，或者提早食糊。如果你接受咗呢鋪輸係好正常嘅，你反而可以客觀咁執行策略。即係好似啲職業賭徒咁樣。係啊，職業賭徒唔會上晒腦，佢哋計算概率，
唔會輸一鋪就慌到亂咁 trade。佢哋有獨特嘅交易心態，完全接受風險。佢哋唔怕錯，唔怕輸，唔怕錯過，唔怕少賺。市場只係提供資訊，市場都唔識你嘅，唔會專登去害你或者益你。只不過因為你驚青，連個市都睇歪咗。明明係震倉，你就當係股災；明明係 breakout，你就當係假突破。當你恐懼，睇資訊會 distorted，令你賦予資訊太多解讀啊！你嘅恐懼扭曲咗你嘅 perception 啊，大佬。咁講法，即係我根本唔使再學咩新指標，淨係練膽就得。有兩點要注意：一，當你嘗試了解市場嘅所有變數，以便消除你嘅風險，其實就會跌入一個分析嘅黑洞，因為你嘗試用有限嘅資源去分析市場上無限個 unknowns。二，分析只係俾你一個 edge， 唔係聖杯。最緊要係你嘅信念，你信唔信自己個系統？你敢唔敢喺連續輸3鋪之後，第4鋪仲繼續照跟計劃先？你敢唔敢喺坐緊1000點嘅利潤嘅時候唔手痕想食糊？哇！你呢個境界太高深啊！我諗我有啲時間消化下。你唔係而家先開始諗呢啲啊？你睇你 trade 咗3-4年，日日睇圖睇到眼都懵，貼士聽完一個又一個，但個戶口結餘仲係咁嘅款，你仲未醒？咁你有冇睇過啲咩書教呢啲心理嘢啊？介紹嚟睇下。Trading in the Zone， 賺錢再自然不過。呢本書係我投資心理學嘅啟蒙之作。第一章就講投資分析嘅轉變，由基本面到技術面，再到心理面。你而家仲喺個技術面嘅迷宮入邊打轉，人哋已經上咗太空啦，師兄。咁你睇完之後有冇賺多咗啊？當然，但賺錢其實係 byproduct。最緊要係我而家睇住個市，唔會再覺得佢玩我，而係我同大市同步，做啱自然大機率會賺錢。就算止蝕，我都心安理得，因為我知道呢個係成本，唔係失敗。哇，聽落好遠，但係有啲道理。咁我聽日開始試下唔睇咁多貼士，專心練心態先。聽日你一陣翻屋企，實開住個報價機，見到條線飆上去就手痕噶啦。不如你就今日試下抽離去睇個市，唔好聽人講，聽個市講，用機率思考，睇下個心會唔會舒服啲。好，我今晚就試下。不過，哇，喂，恒指美市抽升喎，我隻股而家升咗3% 啊！屌，早知唔食糊啦。你睇又嚟，早知，你幾時先肯放低呢個早知呢？先叫做踏入贏家嘅門檻啊！唉，你串多我幾句，等我醒下啦。串你唔會發達噶，你自己諗唔通，佛祖都冇用啊！記住啦，市場最公平，佢唔會特登玩你，係你嘅恐懼玩翻你自己咋。哎呀，頭先我落單嗰陣時，侍應問我要唔要少甜，我心諗少甜會唔會冇咁好飲啊？結果嚟到，屌又係勁甜，我都係驚 miss 咗個甜味。你睇連嗌杯嘢你都驚揀錯。仲話學做 trader， 飲完先講啦。今集同大家分享咗 Trading in the Zone 第一章，成功之道，基本面、技術面或思想分析面。以下係最關鍵嘅4個重點總結：一、從基本面轉向技術面，轉向心理面嘅歷史演進。市場觀念經歷咗3個階段。早期只有基本面分析被認可，後嚟技術分析證明遠優於純基本面，因為價格由人嘅行為而非模型驅動。而家越嚟越多頂尖交易者進一步轉向心理分析，因為即使掌握技術分析，仍然有巨大嘅心理落差，導致冇辦法穩定獲利。二、技術分析雖然強大，但無法解決一致性問題。技術分析能夠找出無限重複嘅行為模式同埋機會，但係知道模式同埋實際能夠執行之間存在巨大嘅心理落差。大多數人能夠睇出行情，但係做唔到進場、持倉、止蝕、出場，最終無法將知識轉化為穩定嘅資金曲線。三、持續一致嘅贏家同失敗者嘅核心差異在於心態，而非智力或者技術。最優秀嘅交易者並不比其他人聰明，
分析力更好或者系統更強，佢哋嘅根本差別係擁有獨特嘅交易心態，完全接受風險，不怕犯錯，不怕輸錢，能夠喺不確定性中保持紀律、專注、自信。呢種心態令佢哋唔會俾4大基本恐懼怕錯、怕輸、怕錯過、怕少賺所控制。4. 交易最大嘅悖論同埋解決之道。交易本質係喺持續不確定性中保持紀律同埋自信嘅矛盾遊戲。大多數人日常生活嘅理性思維，避免犯錯啊，避免虧損啊，追求確定性，喺交易中反而成為最大嘅障礙。唯一嘅解決途徑就係重新定義交易活動，令到自己真正完全接受風險，從而消除恐懼對決策嘅干擾，達到客觀、不猶豫、不報復性交易嘅狀態。呢個正係從普通交易者跨過一致性門檻，成為長期贏家嘅關鍵。中意呢集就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俾朋友。我哋下集再見，Thank you。